石鍋缽，但我唔識得剪。嚟到福岡7日旅行團啊！如果大家中意我 channel， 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咁隔離鐘仔有新片你就要知噶啦。我哋去啦！我哋即刻買呢個 bus ticket 啊，跟住去博多站啊！我哋搭呢架福岡嘅呢架巴士 shuttle bus。我哋就係住喺度啦。呢度有嗰啲棉花棒啊，嗰啲拎咯，哇，都幾好喎！住酒店真係唔錯。跟住又有水機啦，跟住又有呢個梳啦，仲有紅茶、綠茶添嘅，同埋有牙刷啊、耳塞啊、咖啡都有啊。我哋偉大嘅老妹又幫我哋 check 緊 in， 呢個咪就係傳統日本嘅公寓。小星星睇下我哋響福岡住邊先。咁咧，首先行入嚟咧，有個好骨子嘅，係啦，2個人啦。咁咧，佢哋嚟個 L 型嘅 sofa 喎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哇有個吧台喎。我 can't believe 自己喺日本會可以有個吧台啊。跟住之後咧，有個 area 係 cooking area， 跟住有個大電視，跟住之後咧有一間咧客房仔，有個雙人床同埋一個都大嘅床。跟住2個已經好開心咁坐緊喺度啦，呢度又有張靚嘅雙人床同埋雙人床，正啊！我哋呢有個露台啊，竟然食煙友好啊，不過唔食煙嘅。哇，好靚嘅景啊，好開揚啊！我哋喺酒店休息一下，跟住等陣就出發去食拉麵行街。經過多番擾攘，我哋終於開始行路啦。跟住呢，原來都幾凍咯，啱啱拖住行李唔覺。而家覺得超級凍。我哋嚟到福岡嘅第一餐就係一蘭啦，哈哈！嚟到我哋好期待嘅一蘭啊，開心啊！呢度個一蘭啊，都係68蚊啫，勁抵啊！仲要唔使排隊啊！到咗啦，好開心啊！我仲揀咗多肉添啊！我覺得咧呢個麵真係好好食啊，因為佢濃淡適中，又唔會好流。來到了天神地下街行街喎，啲餅乾都好抵咯，我覺得唔貴。呢個心心餅都好靚，佢呢啲咧可以擺室溫咁有趣嘅 whipped cream 喎。呢個士多啤梨朱古力10蚊一塊，好靚啊！呢個波板糖。我哋嚟到呢個西太后啊，朝聖啊，嚟到呢個新天冰行街，390 yen 店即係20蚊店啊！老妹行幾步樓梯都覺得頂唔順，哈哈哈！呢個小新好 Q 我覺得，仲有額外添嘅。我哋嗌咗2個冬甩食啊，正啊！休息下要喺呢間 Standard Product， 好靚啊！呢個餐盒都杯款都好靚，Standard Product 啲嘢都唔錯。仲俾我巧遇到呢個 Miffy 展覽，哇！佢面膜都有得買啊，都係300 yen 啊！有呢個公仔好 Q，Freaky 美女野獸啊，同埋呢個茶煲太太，啊好靚啊呢個 ，OMG 我中意呢個女巫喎，同埋呢個都中意喎，呢個勁靚喎呢個。好辛苦啊！點解環保袋可以做到咁長啊？好靚啊！呢個靚啊！呢個 Elsa， 我覺得呢個邪惡角色好正，好 Q。我第一次見咁樣就咁夾住嘅耳環咯，好容易跌咁喎。邊度買杯麵最平啊？一定要喺度買。哇！我已經瞬間用咗5000幾yen咯，購物力其實強。價格專家上身。買零食同買嘢飲一定要去Daiso，係最平嘅。福岡嘅晚上啊，我哋揀咗晚餐就係呢間。我哋去食牛角啊，跟住咧發現原來佢哋冇碟㗎咯，淨係豉油碟㗎咋。呢個肉好腍。
我嘅屋企人最中意食燒肉嘅。阿妹變咗一個廚師老妹。超猛烈嘅大火啊！早晨啊，第二日啊，我哋而家有 City Walk， 跟住行街買衫啊，耶！我哋打算而家去食個早餐，跟住之後就去剪頭髮。我哋嚟到第4樓啊，呢度商場好大啊，好方便啊。老母揀咗食呢間係天婦羅。哦，餐牌。我哋叫咗289蚊啊呢一餐。我哋終於知道呢個商場叫咩名，就係叫友都百喜博多。有快食啊，幾正喎呢個。仲有白米。跟住仲有白飯嘅。你睇頭。跟住仲有麵豉湯啊。畢咗呢個雞炊飯，跟住咧有呢個蝦天婦羅啦，鰻魚天婦羅啦。哦，好正啊！好豐富。我第一次食呢個鰻魚天婦羅。好脆，好熟啊！好有鰻魚味。呢個咩味啊？正啊！呢個係一個 mix 嘅魚嘅天婦羅，加啲蔬菜咯。我哋決定嚟呢度剪頭髮啦！士多啤梨好抵，好正，救命！呢個白雪士多啤梨啊！老妹率先咁登入咗呢個巨大 GU。哇！揀咗呢條黑色嘅閃閃啊，覺得好靚啊！而家興呢啲袋，會唔會有啲老土呀？個 feel？ 哇！呢個又好似唔錯，呢個幾靚。阿媽最中意揀嘅係 T 恤啦，跟住我哋你望勁多嘢啦，已經揀咗。俾老妹發現咗呢個係 Tom and Jerry 嘅肥版咯，好搞笑。係章魚燒嚟㗎。呢個係一個揸筷子嘅教學。我喺 GU 揀咗勁多嘢，跟住我覺得可以離開日本啦。我揀咗3條裙，1件外套。哇！買咗17 yen 嘅節奏，勁誇張，好勁，戰鬥力極強。呢褲係咪唔錯？我覺得好似都幾靚。或者呢個幾搞笑喎。呢個幾好喎，好輕喎。好得意啊 ！Tamagotchi Uniqlo 啊！我哋戰鬥力極強，係極多嘢，我想講。好彩有大件，跟住勁多斬獲，跟住係巨大斬獲，好多比加超。我覺得福岡呢個 Kitty 商場都幾好行咯，佢有動漫嘢啦，跟住又有呢個 Uniqlo 正。我哋睇完 Uniqlo 就買呢個 Seria 啦，又好好睇啦。我想講粒蛋好 Q， 我決定要粒蛋蛋。呢個都幾靚，壽司都好可愛嘅壽司。呢個咧可以貼響洗水標籤，跟住之後咧就辨認嗰件衫係你咯，勁方便幾 Q。呢個咧就係掛喺小朋友啲鞋度，咁就辨認嗰對鞋係佢咯，都好 Q。唔係啊話呢個生蠔 BB 樽100 yen， 唔係話。迷你當兒仔啊，要嚟睇啦！哇！你咁樣問問下都幾貴㗎喎。唔使驚啦。哦，係喎，有一樣嘢。最緊要係有返工啊嘛！第一次咧去歐洲咧係咁鬼熱咯，係30幾度，好口渴，好熱，好焗，冇乜冷氣，每日都係35度嘅節奏啊！我哋真係熱到融化咗啦，好熱啊！點解意大利咁熱？啲景點全部喺晒室外，35度啊，好熱啊，熱到融化啦就嚟。我想講夏天嘅意大利真係超級熱啊！今日又係巨級熱啊，係勁級熱啊 ！OMG！ 我哋買水飲啦，終於都，因為我哋已經中暑嘅概念啦。好攰啊！咁樣瘦10公斤，跟住如果係掹低啲，咁樣肥10公斤。